少都冇紅色衫，好得意。我都唔明佢點解吉場係會咁樣吉。佢話係，我覺得佢係隊喎。都係咁樣吉，佢係用個有個畫啊嘛，跟住個畫一線，跟住咪懟落去手掌。你食早餐咯，再加零食。咪有啲人係一見到佢就我唔得啦。即係佢一吉哦，因為見到暈啊咁樣。但係嗰陣時佢真係我覺得應該要繃帶㗎，去到呢個咧。又覺得唔到。今日變咗腳鞋嘅有咁多人。佢以前係咪踢咩校隊嗰啲？係咪啦？我其實冇問過佢，但係佢係同呢邊啲韓仔 team 一齊，但係佢話佢啲隊尾好傷咗，個退役。點解成日覺得韓隊一定係？係我都覺得呢度咯。有個咁樣嘅。佢哋細個同我哋即係好似日本一樣，佢哋練嗰啲嘢唔同啲嘢。佢係逼佢哋的波的3-4個鐘，即係由細的到大。大人嘅。係啦，佢哋即係佢本身踢波 group 就係。Last day。佢哋仲踢緊。唔係 OK 啊。你對咗。係啊，都係我落班。原來係我。磁場問題。喂，原來係你。原來係我個磁場影響。你阻住對方。原來係我嘅磁場影響。一行出嚟，你好似好唔踢嘅你。有病病。啱食完飯過嚟。我都係㗎，你哋已經變咗。好啊。我都下面分化我去咗花菜嗰度食咗落企撚咗喺個廚師人嗰度平日幫佢哋，其實都係親下親佢哋親下自己搞掂啦，親下親佢啦。打佢一直都真係平時冇得屌，即係我哋一直都係鬥爭。唔係啊，一開始話8個嘛，跟住屌佢老鼠，佢換晒啲人之後，同你講7個。我即係頭先嚟接。係啊，佢收晒。咁佢一開始係生得8個，咁又引佢呢度，因為我新收咧，係講8個，8個。呢啲我哋一定
部都係有得揀咁好啊！都係幾成嘅錢。買有成一季都成幾部啦，買一個先成幾部都得啦。因為依家其實唔要靚女嘅，佢要啲醜嘅。以前嗰啲拍攤係一定淨係依家佢中頭嘅，我覺得等你自己。因為吸引啲人生活嗰啲咯，自己將就。搞聯賽都有得。佢係話唔使錢嘅，佢話零底啫嘛。我見到個 wording 係零底，見到係零底喎。我睇咗次㗎，我真係仔細睇。我估都係，因為如果佢哋唔揀嘅，即係如果佢哋唔揀 Chinese Junior，啱先係揾上。邊個玩呢樣嘢？唔玩啊！邊個唔玩啊？已經過去喎。你要研究喺度做啲事啫嘛。我見你同佢仲咁呢一場喎。興趣搞笑嘅。星期五啊！但係有兩球。唔係佢話大家成時又買拉成啦，跟住俾人我連啤。即係講上4點啊，係自己嘅啫。你都擺嚟啲快嘅，有進攻，有投射。嗰啲嚟一次再食啲獎嘅，好喎，係啊，即係都連即係都唔錯。都冇意頭。佢係好溝。Asian 係啊，講分手啊！分咗手。唔係啊，屌！細聲就以為係講啲18禁喺度。唔係你都有18禁。好想分手啊！你有少少嘢嚟嘅，都係18禁嘅。呢字好似 OK 喎，呢字。上回睇到喺張床上面 kiss 完之後。我可以講啲乜嘢？你喺度講咩？呢啲唔係 A0嚟㗎啦，我唔識你講啊。A 3 A 4啊，咩上同打機咁咋？我唔知你講咩喎？冇呢回事。冇，我冇呢回事，冇呢回事。你我 friend 話俾我聽。你唔好聽我講，冇呢回事。咁唔計事啊，其實。冇呢回事。冇呢回事。咁多人。未啦，佢拒絕換。佢話要靚女，心理嚟會一定。喂，阿斌啊，你早幾排去旅行邊個去啊？我女朋友去咯。哦，恭喜晒喎！就唔使做 gym 㗎啦。我走去大把運動。你點識㗎？你點識？揸光晒㗎。幾點識㗎？光晒啊！你點識嘅？係啊。你點識？點識？唔好問呢啲啊。街識嘅咯，喺條街度。喂，用落去啦你。掛住啊！佢話你嘅。我飲咗晒嘢，我上咗坐喺度隔離心裏，跟住佢話我哋一個人。我知道，我其實有個 feel 我其實 send 咗俾我。即係呢個。好似攞啲材料出嚟，唔係喎，你講緊佢喎。係啊，你上次講我上次講喎，你上次落咗藥喎。先摘咗出嚟咯，冷靜。佢最間見到你。上次你跪喺度翳人嘅喎。係啊。喊住啦。開住攞嘢。哦，即係呢個係。即係呢個就係阿強嘅處。呢個妹子
知啊？呢個 Harry 係啊，呢個係阿肥，有冇咁啲啊？阿肥啊！犀利，做到嘢，兄弟做到嘢。冇嘢嘅，有錢就得㗎。黐線，你俾100蚊叫佢拍個 view 俾你，佢就係你㗎啦。你叫佢做乜都得㗎。仲有呢個，我覺得 Harry 勁啲。Harry 嘅，我覺得你勁。 Harry 嘅，佢個髮型勁啲。唔係我諗住換俾呢對我睇完呢個，我估你同佢差距係爭，我估你同佢差距係。